我個風格會比較真實自然。我想拍嘅唔係相嘅外表，我想拍嘅係相裏邊嘅靈魂。嚇，咩叫相裏邊嘅靈魂咧？就係主角佢哋同即係兩個主角或者一班主角佢哋嗰個感情啦，嚇佢哋嗰個眼神嘅溝通啦，肢體嘅溝通嚇，可能未必會所有人都接受或者所有人都中意啊，但係嗰批客或者嗰一組客人佢哋會體會到中間嗰個意義喺邊度啦嚇。我都試過遇過有啲客咧，20幾年後撞翻喺第二啲人嘅婚禮嗰度撞翻，佢都話啊好靚你輯相，我話靚喺邊度啊？佢話好自然、好舒服、好真實。20年後睇都係當年嗰個感覺。呢個就係我追求嘅風格或者用經典兩個字去形容啦嚇，即係我希望係影到成為佢哋嘅經典。嗱，香港嘅婚禮攝影啦，冇一個專門嘅學習嘅地方啦。咁以我為例啦嚇，我以前就係因為興趣啦，跟住因為朋友有做緊一啲婚禮攝影嘅兼職啦，咁跟住我哋開始接觸到呢個行業，開頭由助手開始做啦，做下跟住試下作為即係我哋叫 second photographer 啦，即係第二或者第三攝影師啦。咁慢慢再變成可能係 main photographer 啦。咁視乎你嘅年資啦，或者你嗰個對婚禮攝影嗰個理解啦。有好多人可能影咗3年5年，佢都仲未理解到，咁變咗佢影嚟影去都喺個樽頸嗰度。有啲人可能佢一入行，可能第2年已經攞到嗰個竅門啦，咁佢已經好叻或者好成功咁樣去喺個市場度佔一地位咯嚇。如果針對婚禮攝影師咧，就重點係佢首先佢有冇尊重嗰場婚禮先係啦。因為如果佢係收錢做攝影師嘅，理論上佢要知道個客戶想要咩啦。咁好多時啲客人咧，佢嘅要求咧係無限咁放大，但係佢自己冇諗到佢自己想要啲咩，佢淨係睇到個市場有啲乜嘢，佢就想要啲乜嘢。咁我估呢啲客人，我哋需要同佢溝通啦。講得即係專業啲，就係要教育，教佢點樣去睇一輯靚相咧，點樣去揀一個適合佢嘅攝影師咯。唔一定我影得最好嘅，但係揾一個適合佢嘅，會比一個市面上覺得最好嘅更加有幫助咯。如果真係有年青人想入行啦，咁我建議佢哋真係唔好為錢做呢行啦，因為做呢行係真係揾唔到錢嘅。如果你嘅興趣係揾錢嘅話咧，你不如去揾啲揾到錢嘅行業咯。如果你嘅興趣係攝影嘅，你可以揾攝影有關嘅行業，但係千祈唔好揾婚禮攝影呢個行業，因為你個婚禮攝影係人哋一生人一次嘅攝影，如果你影衰咗，對嗰對新人其實係一種遺憾。咁如果你真係好想作為一個婚禮攝影師咧，首先你要問下自己點解我要入呢行？你問清楚自己點解要入呢行。如果你可以好誠實地答到自己，我建議你揾一個你認同嘅攝影師去跟佢做助手，跟佢出 job， 睇佢點樣影相。記住係你認同，唔係個市場認同。市場認同唔代表你認同，或者甚至乎佢未必想收徒弟。技術其實喺網上邊或者喺書本上面其實有好多呢啲咁嘅知識，但係好少會講點樣去影一個婚禮咯。多數都係話點樣影一對新人啊，點樣影得個婚紗靚啊，點樣影得個背景好啊，光線構圖啊呢啲咁樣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就係所有外表嘅嘢，所有技術嘅嘢都係一個套路嚟嘅啫。最終都係張相嘅靈魂，有冇故事，或者個故事係咪個客人嘅故事。